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動漫媽咪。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就係關於呢一個貓貓到處去搲嘢嘅呢個問題，相信好多有養貓嘅朋友咧都會覺得煩惱嘅。咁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討論一下，究竟係有啲咩解決嘅方法呢？咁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我哋首先去了解一下呢一個貓爪嘅結構啦。貓貓嘅前後腳有啲唔同，前邊嗰兩隻腳佢哋有5個爪，而後邊嗰兩隻腳只不過有4個爪。其實搲嘢係一個好正常嘅行為，因為通過搲嘢，佢哋指甲嘅外層會脫落，咁會幫助到佢哋內層生長得更健康同埋更強壯嘅指甲。咁佢哋嘅指甲咧，其實咧係連接住佢哋嘅指骨嘅。佢哋可以伸縮自如咧，係因為咧個指甲咧係俾佢哋韌帶同埋呢一個肌腱係控制住嘅。如果佢哋唔去搲嘢嘅情況，其實仲驚，因為佢如果個外層唔脫落咧，佢哋指甲好可能咧就會倒生喺佢哋嘅掌心入邊，咁令到佢哋咧行走嘅時候咧好唔方便啊，亦都會好痛。咁呢個情況下咧，你係可以同佢剪嘅。如果同佢去剪嘅話咧，你會發覺咧係好艱難嘅一件事啦。同埋因為佢又會好驚，亦都唔會好坐定定咁俾你去剪指甲。咁所以一定咧，如果要做呢一樣嘢，就要好小心啦。譬如可以揾條毛巾首先包住佢，或者唔好自己一個人做呢一件事。同埋係都唔好剪到咁入，連接住咧粉紅色嘅一個地方咧，係個指甲嗰個長出嚟嘅地方，有好多神經同埋血管嘅。如果你唔小心剪到佢入肉咧，係佢會流血嘅。你可以買一個貓樹啊，俾佢搲啊，或者有好多呢一個 scratching ball 係專門俾佢去搲嘅。我其實之前都買咗幾個，但係咧佢係最常用嘅就係個貓樹啦。下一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，如果真係唔想佢哋去搲一啲屋企入邊嘅嘢，其實係有方法嘅。即係講緊係普通呢一個錫紙，佢哋係唔中意呢一個聲，亦都唔中意佢個 texture 佢哋嘅質地。咁咧，所以呢一個係可以考慮啦。你係可以將啲家私包住佢。如果覺得錫紙太核突嘅話咧，其實咧可以用呢一種透明嘅膠紙咁樣樣。之前我哋搬屋嘅時候咧，係有貼喺嗰個紗窗，因為佢係好中意搲紗窗。咁咧我哋就可以將一塊咁樣樣嘅鋪咗喺個紗窗嗰度，咁佢就唔會去再搲噶啦。咁咧下一個咧就係咧，你亦都係可以用呢一個 bubble wrap。呢一個佢哋亦都唔中意嘅。如果係一啲好細嘅範圍嘅情況下咧，亦都可以考慮係用透明膠紙或者雙面膠紙。但係雙面膠紙我覺得佢哋嘅個黏力係太強啦，有時咧搣嗰陣時候咧搣甩咧會有啲殘餘嘅膠水喺度，我又唔係好中意，所以咧我咧就會用呢一個 masking tape， 係好細，有啲細嘅範圍唔想佢搲，亦都可以貼呢個。可以考慮下用呢一個噴霧，呢一個 No Scratch 噴霧，咁係直接噴喺個家私上面，亦都係我覺得係有效嘅。佢個味道咧，亦都唔會話係好重咯。但係因為貓貓嘅嗅覺比我哋人類係強好多，所以佢會唔中意呢陣味。而家暫時咧，我有噴呢一個嘅咧，就係我哋嘅梳化。其實講真嗰句啦，你養貓，我真係預咗佢會搲嘢或者會搲爛，你亦都唔可以係嬲咗佢或者鬧佢，因為呢個係佢個本性，佢本身自己係中意搲嘢，係佢有時生理心理上面嘅需要，譬如有時佢開心或者唔開心，佢亦都會去搲，有時佢一瞓醒覺佢就會去搲，咁所以呢個亦都阻止唔到佢咯。而家淨係想保護嘅就係我張梳化，因為個梳化實在係賣嘅時候亦都唔平。咁其實其他嘢咧，我已經係真係冇感覺啦，都任佢搲自由泛濫。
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我今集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啲小 tips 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俾我一個 like 同埋 share 啦。拜拜。